雜嘅，佢往往唔只需要你一門嘅學科嘅知識或者技能咧，先至解決得到嘅。咁所以我哋咧去扣連一啲 STEM 嘅元素咧，我哋嘅idea 個點子就係用一啲生活嘅問題，而智能家居一個專題咧，往往我哋就從一個生活真實嘅問題出發，從而希望喺嗰個問題入邊去用到唔同嘅 STEM 元素去解決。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一個理解啦。背景資料啦，我哋明愛園嘅陳澤中學咧，其實喺推動呢、叫做 project 嘅時候咧，我都想大家知道下我哋嘅情況係點樣，我哋面對嘅學生係啲乜嘢。咁首先咧，我哋其實咧係有一科校本課程嘅，咁叫創意科技，咁初中嘅同學仔咧都會有機會去修讀，咁每個人都要讀嘅。咁我哋自己本身亦都有間 Steam Room 啦，咁入邊都有好多 3D printer 咧，有唔同嘅電子教學套件，基本上應該要有，一般學校嘅設備我哋都有嘅。咁其中亦都我哋都有一個大型嘅 laser cutter 啦，亦都咧點解要特登 point out 咧？就係因為我哋嘅教學設計入邊咧係有好多我哋自己校本製作嘅一個教材料嘅。所以咧，我哋就強調，即係我因為有啲設備，所以我哋就亦都有啲咁嘅同事去幫手，所以我哋可以做到一個比較 tailor-made 學生嘅一啲嘅教材。咁同時之間，我哋呢一科咧就主要有我啦，同埋阿陳 Sir 一齊去任教，咁我哋都有位 TA 會幫忙嘅。咁我哋上堂嘅情況係 co-teach 嘅，咁每個禮拜上1個鐘。咁我哋今次成個校本支援計劃啦，參加咗 InSTEAM 咧，我哋嘅對象係啲中一級學生為主。咁不過呢個思路咧，其實就唔係淨係只參加咗呢個 project 計劃嘅學生，我哋都做嘅。即係我哋喺其他同學身上，我哋都有嘗試將類似嘅一啲嘅教學設計，我哋去推動嘅。咁我哋個學生嘅能力即係坦白講就係偏弱嘅，因為我哋明愛呢個辦學團體嘅宗旨咧，我哋有個3L 學生嘅元素 ，the last、the least、the lost。咁所以其實我哋喺坦白講就係一啲 bottom 10嘅學生嘅比例都偏高嘅。咁即係換言之就係你可以想而知，其實啲學生入到嚟咧，其實佢對於個學習動機係比較低下啦。佢哋無論語文、邏輯思維能力都係偏弱嘅。咁但係咧，我哋喺我哋嘅教學經驗都發現咧，佢哋喺動手做嘅能力咧就 OK 嘅，即係你俾啲實作去做，唔好同佢講啲好抽象、好遠離生活嘅嘢啦。咁其實佢哋會比較 engage 喺個課堂，咁亦都構成咗我哋個教學設計點解會係咁做。咁亦都講一講大 picture 啦，即係我哋咁講啦。我哋個教學設計咧，中一啦，我哋喺個課程入邊會預留咗一個時間咧，就去做一個以工程設計循環過程嘅活動，即係個 project base 咧就用呢一個5個階段咧嘗試去 frame 佢嘅，係啦，即係有唔同嘅 stage。咁學生咧就會喺一啲呢個唔同嘅主題入邊咧，就會經歷一次嘅我叫工程設計循環嘅經歷。咁我哋嘅其實理想嘅當然係中一做完一次，中二再做。咁當然個主題要轉啦，可能中一咧就係貼近生活啲嘅智能家居，中二開始就係一啲智慧耕作啦、種植啦，同啲社區有關嘅，又或者智能交通嘅一啲嘅 concept。咁最理想咧就係如果經歷咗2個循環之後，去到中3咧，佢可以喺一定嘅範圍之內，佢自己決定一個生活嘅問題去解決。咁其實我哋就希望咧喺呢個課程入邊咧，就可以從而培育到佢哋無論創意思維、解難能力或者一啲小組協作嘅能力。咁相信咧大家都想了解一下我哋嗰個教學設計係啲咩嚟嘅。咁但係咧亦都要寫個包單先。其實因為咧唔係啲學生咧，即係我哋俾個問題佢就識得解決嘅，因為佢哋都有啲叫做 prior knowledge 咧，要事前教嘅。咁所以喺呢個專題真正實踐之前咧，我哋喺中一嘅課程咧，即係例如9月至大約10月中期間咧，其實我哋係有啲都係有啲好科技教育領域嘅課堂咧，係教咗佢啲 prior knowledge 嘅，即係好簡單，因為我哋嚟緊咧都會期望用一啲嘅科技知識去解決問題，咁所以我哋都要 empower 佢哋可以做得到咧，就係認識咩叫 microbit 啦。咁我哋會將佢簡化咗嘅，即係換言之，我哋個 frame 嘅主題就係喺佢學做呢個專題之前啦，我哋起碼希望佢個 concept 認知咩叫 microbit 啦 ，microbit 入邊有咩輸出或者輸入嘅裝置。咁其中有個幾個重要嘅我哋嘅諗嘅位就係我哋希望佢哋咧係做到一個咧2個 microbit 之間嘅信息溝通，咁都係一個 TE 嘅一個 learning objective 嚟嘅。咁因為我哋就唔想佢哋牽涉到去啲太深入嘅接駁線啊，咁所以我哋就喺諗呢個專題嘅時候咧，我哋就諗咗最尾佢要 apply 喺個專題入邊，到底 apply 到啲咩 knowledge，apply 到啲咩 skill， 咁呢啲我哋就會事前教咗佢先。咁跟住就先進入我哋嗰個教學設計嘅經歷。咁
咁我哋用翻之前大家都會即係我哋喺好唔同嘅 seminar，我哋都有分享過一個教學設計三角嘅框架啦。咁去幫我哋手去諗到底我哋嘅教學設計係點樣去實踐，係啦。咁有3樣嘢啦：預期學習成果、真實情景、教學法。咁我哋其實都好清晰嘅，就住呢個中一到底行完成個嘅工程設計循環，佢要做到啲咩咧？我哋就希望佢用到之前我啱啱講嘅一啲關於 microbit 嘅課堂知識啦，利用咗科技咧去解決一個最好就係活生生嘅生活問題，咁從而提升佢一啲嘅解難能力啦。咁我哋有時啲設計上，我哋都希望嘅小組形式去一齊解決，咁都同時透過咁樣咧係有少少協助能力提升。咁具體少少嗰個想佢呈現到啲咩能力咧，就係希望佢能夠咧，我哋俾到個生活情景問題，佢做到啲分析，好簡單嘅分析。一陣間我哋就會分享到嘅。咁就住唔同嘅情景，因為我哋會俾唔同嘅家居情景佢，唔同嘅情景入邊，到底有啲咩唔同嘅解決方法咧？係啦，咁我哋希望咧，以成個班別入邊一齊去 brainstorm 唔同嘅 idea， 然後再揀一啲佢自己覺得合適嘅方法去完成佢嘅專題。咁最後 final 嘅 product 咧，佢就係應該係可以設計到一個智能家居嘅產品。咁當然係一個原型產品啦，我唔會期望佢真係做到一個好似現成賣得嘅產品啦。咁當然佢透過嗰個產品去叫做 deliver 到佢個設計理念啦，咁我就覺得最理想㗎啦已經。咁過程之中咧有2個我哋自己好側重喺呢個階段咧，想佢就係識得設定目標啦，同埋根據我哋提供嘅一啲 rubrics 慢慢去修正自己做緊嘅嘢，係啦。咁而我哋嘅真實情景個家居問題咧，主要係有3個嘅，一陣間會具體啲。第一個即係講緊一個屋企因為西斜 ，OK， 咁西斜咧自然屋企嘅溫度會上升啦，咁一個主人翁咧就會覺得好熱啦。咁我哋就希望學生咧去睇咗呢個情景嘅時候，點樣去幫佢解決。第2個咧就係話我哋會設計咗個情景，就係話有個主角咧，就係2隻手咧就攞住啲垃圾去抌啦，但係個垃圾桶好唔方便嘅。咁最尾唔好彩佢整到一地都係垃圾，咁盡量都係具體啲啦。咁最尾就有啲就都比較 typical 就係屋企比較暗啊，翻到屋企個燈掣又遠喎，咁跟住咧屋企又多雜物喎，唔小心踢親咁樣。咁我哋會俾咗啲好具體嘅情景咧，希望佢去思考嘅。咁成個教學法咧，一陣間喺個設計嘅教學經驗，我哋都分享到，我哋係希望係小組形式啦。咁不過呢一點咧，我都想分享下，我哋之前都經歷過唔少即係協助任務，就太多人就反而唔好啊。即係如果就住我哋能力，尤其學生能力弱，太多人有啲人坐咗喺度咧，佢好 lost 嘅。咁所以我哋都係個小組其實係2至3人嘅啫。係啦，咁以一個中一程度，希望佢慢慢學識同身邊另一個 partner 作。不過我哋嘅經驗發現都唔容易嘅，真係2個人一齊做一樣嘢，對而家嘅小朋友嚟講咧都困難嘅，但係都係一個好嘅學習經驗。咁工程設計循環啱啱講咗啦，咁過程之中我哋好想佢去諗嘢嘅，咁所以一啲 think pair share 啦或者小組討論咧，都係一個我哋會常用喺成個循環嘅一個教學嘅 strategy 啦。咁當然有動手做嘅元素。咁跟住落嚟咧，我會邀請阿陳 Sir 咧，因為我同陳 Sir 一齊教嘅，咁我邀請阿陳 Sir 喺過程中提供唔少嘅設計 idea，就分享一啲教材啊、實質經驗咧，有啲咩可以同大家講下。咁其中一樣咧實踐經驗咧，就我哋都用咗一個4格漫畫去切入翻啱啱我講嘅情景嘅。咁你會見到左手邊有個4格漫畫啦，亦都咧我哋其實一陣間有啲工作紙咧係有啲文字描述嘅。咁我都請陳 Sir 同我哋分享下，點解我哋會有咁嘅諗法咧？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咧？係啦，咁有請阿陳 Sir。唔該張 Sir。因為咧頭先一張 Sir 都提過咧，我哋學生咧比較上係弱少少嘅。咁我哋需要俾一個具體啲嘅 framework 俾佢哋咧，佢哋先至可以幫手諗到嘢啦，可以有個方向點樣解決。咁就住呢3個環境為例咧，我哋問翻學生，譬如就住一個圖啦，喺冇任何嘅文字解説之下。唔知大家會覺得呢個第3個4格漫畫想表示嘅係乜嘢咧？好熱，係啦。咁咧，我哋就問翻學生啦。好熱喎，點解決？咁我哋就期望我哋想佢哋試下去因應呢個情況，揾翻個解決方法出嚟。佢哋好多時會答我哋開風扇咯，開冷氣咯。咁我哋咧就想佢哋去試下諗下，其實點解會熱先？佢哋會忽略咗呢個問題嘅，佢哋唔會識得諗點解個問題會形成？佢哋就係諗下點樣可以令到間屋冇咁熱，淨係咁樣嘅啫。咁我哋就要去俾一個
支援啦，喺側邊陪住佢去諗其實點解會熱啊？一步一步去帶佢。其餘嗰兩個情景都係一樣啦。咁最後我哋就去問下佢哋，好啦，既然你覺得好熱啦，咁即係點樣啊？點樣解決啊？我哋會利用到 WH question 去問佢哋，究竟邊個好熱先？間屋好熱，主角好熱，但係熱本身係咪一個問題呢？我哋會調翻轉問佢，你諗下，如果本身小明係中意阿焗桑拿嘅，熱係咪一個問題呢？我哋會去慢慢去街住去諗。好啦，到佢哋諗咗，原來熱係令到佢唔舒服嘅時候，除咗開冷氣，除咗開風扇之外，點樣可以根本地去解決個問題呢？原來其實我哋喺文字度已經係有解説到，佢唔記得咗閂窗簾。點樣可以令到個窗簾喺適當時候去阻擋陽光入嚟呢？就利用翻佢哋之前所學到嘅基礎知識，點樣可以幫助到佢哋去解決，去將個問題減輕呢？就係我哋想同學去自行去探索，去自行去諗下嗰個問題。到好多同學咧會諗到好多好得意嘅 idea 嘅，甚至乎有同學同我講過，我哋將塊玻璃自動變黑，有同學咁樣諗過嘅。咁我就調翻轉問佢，喺我哋嘅零件，我哋所學過嘅硬件編程裏邊，有冇咁嘅方法可以做到呢？我哋會調翻轉去俾翻個問題，去試下自己去諗下點樣可以做到啊？佢學過啲乜嘢？點樣可以將佢扣連咗去，令到佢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啦？呢個呢，就係我哋上堂嘅時候呢，同學透過工作紙做完之後，我哋即刻擺上去 Padlet 嗰度，同大家一齊，同全班同學一齊去同齊去討論下。同學 A 諗到呢個方法喎，同學 B 諗到呢個方法喎，究竟大家可唔可以互相借鏡呢？我原來參考咗佢個方法之後，我可以利用佢嘅方法去再衍生第三個方法。我哋的而且確係見到好多呢咁嘅情況。之後佢就會問翻老師啊，我想咁樣做，但係我唔識做，咁點啊？我哋咪再去俾一啲相應嘅提示咯，但係我哋係唔會好直接去教，我哋會俾提示佢哋。你諗下呢個方向啦，試下自己去諗，揾下個答案出嚟啦。我哋係希望佢哋可以自己去諗下，佢究竟個解決點樣可以點樣可以解決個問題？其實我哋想佢哋係學中間個解難嘅過程嘅。好呢個就係我哋個實際嘅運作情況啦。咁我哋會俾啲壓力佢哋嘅，俾啲時間佢哋去諗下。咁究竟個情況最後佢哋俾咗啲咩我哋呢？就係呢度我哋嘅實況啦。大家可以參考下佢哋嘅答案。有時候真係有啲好笑嘅小朋友嘅。為咗省電，使用程式提前1個鐘頭開乜嘢呢？佢又唔講嘅喎。呢啲人我哋又要去街住佢哋去諗究竟你想講咩先？好啦，咁呢個呢就係我哋俾佢哋嘅一個 rubric， 令到佢哋可以有個目標，點樣可以攞到高分呢？有啲叫做目標俾佢哋做好啲啦。好，交翻俾阿張 Sir 講下 Google Classroom 先。我諗個時間，我講快少少啦。如果大家就住有啲點嘅問題，一陣間我哋先至再討論啦。咁其實我就啱啱都講啦，成個 rubric 真係好緊要嘅。其實我哋俾啲評分標準，雖然佢識自己知，由頭到尾佢都知㗎，我要整一樣嘢嘅去解決個問題。咁但係整啲咩？每一下分析要做啲咩？我哋好依賴個 rubric 咧去引導佢哋。咁如果佢哋能夠即係，所以就字眼，無論工作紙 rubric 嘅字眼，我哋有調整過嘅，調整到一啲學生可以好簡單地睇得明，亦都冇太多字，因為太多字佢哋就唔睇㗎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亦都咧始終啦，坦白講啦，做專題係困難嘅。咁我哋為咗要即係坦白講啦，都想佢快啲有啲成果啦。咁有啲部分我哋有取捨嘅，即係咩部分有取捨？例如啲動手做嘅環節咧，
我之前同 Doctor Lee 我哋都討論好多，哎呀點算咧？做極都做唔完喎咁我哋其實最後嘅方法解決就係利用翻個電子平台，將一啲適切嘅自學資源咧擺上去。我哋老師準備晒啲 programming 嘅一啲範例，咁當然我要改先至做得完嘅。其實就算我就俾晒條片，俾晒啲 program， 其實佢都要改嘅。咁對佢嚟講都好大挑戰嘅。咁所以我喺呢方面咧，我哋有啲取捨嘅，係啦。咁所以咧，喺成個自學嘅自主學習嘅設計入邊，我覺得咧有個平台可以俾我哋提供嘅資源，而學生係好容易 access 得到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無論去到甚至係最後嘅匯報嘅部分咧，我哋都係俾晒啲 framework 佢講點樣 present 嘅。好，呢個亦都係可以參考啦，一啲其中我哋嘅 rubric。咁當然可以調整得好啲嘅，加多少少咧自主學習嘅元素落去。咁呢一方面咧，用 AI 而家都好幫到手嘅。喺佢執咗個初稿，慢慢再調整咯。我都係個方式俾大家參考一下啦。最後其中一個我哋經驗分享就係我哋係會用咗一個咧自己嘅套件。點解咧？最緊要係因為咧好多時我哋做 STEAM 嘅教學咧，就係用一啲坊間嘅套件。咁點解用坊間套件咧？因為現成啊嘛，老師唔使煩啊嘛。但係最大嘅缺點係咩咧？嗰套件咧係帶唔走嘅，即係佢做咗個好好嘅智能家居嘅產品，唔好意思嘅，即係學校又冇位擺，但係又唔俾你攞得走，最尾又拆散晒佢咁樣。咁呢個我哋覺得好可惜嘅，所以我哋都其中一個想解決啲問題就係我哋可唔可以自己低成本地去製作到呢啲作品，而最尾其實如果佢整得靚嘅，佢攞走咁。可能原來個成本係100零200蚊，喺學校一個消耗品嘅過程，我諗都係可以接受嘅。但係嗰啲一般嘅智能家居套件咧，坦白講入咗學校資產係唔帶得走嘅。呢個我覺得喺個自主學習設計入邊都要考慮到呢個元素啦。學生嘅成果啦，照住我頭先講啦，即係學生真係弱㗎，你叫佢彙報係唔識嘅，所以個 framework 好緊要。即係我哋諗埋晒邊啲位我想去填嘅，將之前嘅一啲嘅解決問題嘅經歷擺翻落去個彙報入邊。我哋真係要俾一個好強嘅鷹架佢。如果唔係第一次佢彙報咧，其實佢哋係望住個鏡頭唔知講咩嘅，搞好耐都搞唔到。所以呢個都係我哋一啲嘅經歷。但係就開心嘅係咩咧？其實最尾佢哋都要課學後嚟㗎啦。係啦，課後先至可以做到。我都覺得係體驗咗一個自主學習嘅成果，因為佢自己着緊個專題，自己同我哋約時間過嚟揾我哋嘅導師一齊去解決啲問題。呢啲咧我都見到係好開心嘅。有啲咩成功經驗咧？就住咁講咧，圖像化嘅生活化嘅教材咧，去令到 engage 個問題咯。喺過程之中，老師嘅角色咧，真係諗多啲引導式問題。點樣問一啲問題，令到佢諗多啲咧，完成個結果咧。俾個好清晰嘅 rubrics 佢啦。同埋用一個咧方便佢哋接觸到嘅電子學習平台記錄低成個過程，對佢哋嘅學習都可以。同埋有個信念咯，即係一啲後進生其實都可以解難㗎嘛，可以自己嘗試逐步去學習。雖然老師要幫多啲，個信念都好緊要。但係當然啦，個代價係大嘅。坦白講，我哋遇到個痛點，manpower 上啦，好吃力嘅。即係3個人其實辛苦，同埋有個 plan B 咯，因為如果啲嘢搞唔掂，學生搞唔掂點算咧？你都要俾條出路佢㗎嘛，冇理由擺咗喺度等佢有一個唔好嘅結果。盡量一個學期完成咗，因為我哋跨咗學期啊，所以導致有啲嘢甩漏多。自主學習嘅資源要提前準備好，係啦。我哋今日個經驗分享就呢度先。就住頭先嘅要點，大家都可以有啲交流。好多謝大家。大家會唔會有一啲問題想問一問先？好，老實。我就咁講啦，好。有啲請教下嘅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咧，我想話就住你經驗咧，我知道呢一科咧，可能對於初中嘅學生年代嚟講應該唔容易嘅，因為要走完一個工程設計嘅循環。第一個問題我想問咧就係咧，唔係所有同學對科技呢樣嘢好有興趣嘅。當呢一科變為compulsory 嘅時候咧，對於一啲展現性興趣唔係好大同學咧，點樣提高佢哋嘅參與度咧？呢個係第一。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我見到你哋好好嘅，即係喺成個工程設計循環裏邊有唔同嘅階段性嘅評估去等你哋 mon 住佢嘅進度。我都想請教一下，如果你哋發現佢哋喺階段性當中，佢哋可能有啲情況可能唔達標啊，或者表現比較唔好嘅時候咧，你哋點樣去做一啲調整，令到佢可以更加去做翻好件事咁樣？好多謝呢兩條問題，其實都係一個我哋自己現實都係面對緊呢個問題。第一就係當我哋 STEAM 教育係 for all， 我哋喺學校嘅講法就係所有學生都要學㗎啦。
咁到底如果有啲學生對科技唔係好感興趣啦，即係好現實講編程唔感興趣啦，對於嗰啲插線啊，哇都唔知你做咩。咁我哋好多女同學都係咁樣嘅，有好多女同學都呈現呢個問題。咁我自己暫時個答案或者對呢件事嘅睇法係，我亦都冇覺得每一個同學都要成為一個 programming 好叻嘅人，我都唔認為每一個學生攞住塊 micro 筆識得駁線都一定要做得好好。咁反而先教育我哋就係點解啱啱我講，我都好期望佢哋係小組協作咧。其實我想佢哋意識到一點嘅，原來解決個問題咧，你係要集結唔同人嘅強與弱嘅。喺成個工程師嘅循環入邊，你見唔同嘅評分要求入邊，我哋最尾有彙報，有啲要拍片要講嘢，亦都有啲地方我哋嗰個學習過程要寫字。咁其實我就好想喺個過程之中俾佢明白，你要揾一個同你個強弱配合到嘅 partner。可能呢一次佢哋唔知嘅，可能佢呢次踩咗板嘅，兩個男仔大家 program 好叻識砌嘢，但係最後嘅分收係發現咧，佢彙報講係講得唔好嘅。咁所以喺3年嘅設計循環，佢哋慢慢學識呢樣嘢嘅時候咧，我相信對佢長遠，我相信大家專上學院嘅學習其實都離唔開要同人合作，要同唔同人有唔同嘅強項，我哋結埋一齊，咁先啲嘢先做得好。咁我希望喺成個 STEM 教育我都俾到佢一個咁嘅經歷。第二個問題就係有啲同學如果真係甩漏得好緊要嘅，好弱嘅，咁點算咧？咁我同陳 Sir 都面對啲問題啦，我哋暫時嘅答案係幫佢哋咯，我哋真係落埋手幫佢哋。個原因係咩咧？雖然係一個評分，但我相信啦嚇，即係坦白講，呢一科喺學校嘅評分入邊唔係真係有好決定性嘅影響。咁我哋都希望佢喺個過程中係成功啊，就唔係失敗。因為其實可能喺尤其我哋學生喺其他科已經失敗得夠多啦。咁反而喺呢一科入邊，我希望就係佢係成功咯。老師可能係干擾好多嘅最尾，但係調翻轉頭我就問自己啦，哇！同我以前就咁，我叫佢一齊，因為我老實講，成班要着一紮 LED 要駁一條線，我都幾有信心令到佢成班做到嘅。咁但係點解我哋仲要冒險用一個專題形式去令到佢最尾吞失都係做啲咁嘅嘢？就唔話有啲同學唔達標做唔到呢個結果。咁但係我自己個角度就係話，我哋俾咗其他嘅學習成果佢咯，我可以接受到佢駁唔啱條線。例如好簡單，佢用到超聲波感應器，好難駁嘅。我哋大人如果揾呢個老師嚟咧，唔識駁嘅其實。咁但係我又覺得係咪真係咁緊要先駁好嗰幾條線？相反，如果個同學喺我哋俾咗啲預設嘅教材，指明咗嗰條線，話到俾佢聽，哦，原來你打開 Google Classroom，打開嗰個碌屎，打開呢條線，你都解決得到嘅喎。咁我覺得呢個經驗俾佢話到俾佢聽，哦，原來我自己揾啲資料我都做到嘅。呢個經驗係緊要過即係我哋雖然好似幫咗好多，緊要過佢自己駁得叻，係啦，我覺得都係一個教學嘅成果。希望解答到你嘅問題，係啦。或者我都唔使咪都可以嘅。我都好欣賞老師花咗好多時間去 design 一個好 authentic 嘅 situation 俾學生去做一個 design。我想呢個問題就係你一開初咧提及過我哋嗰個 self-directed learning，我哋有5個元素嘅。咁我想問究竟學生裏面咧，究竟佢有幾多係擺咗喺 reflection 或者 evaluation 上面，或者 monitoring？因為你提及過可能學生好需要你嘅 support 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學生要自學嘅話，其實我哋好着重佢點樣去到自己嘅 monitoring 個反思係好緊要嘅。咁我想問喺呢個 project 裏面啦，學生佢有冇表達到或者收到啲咩嘅資料係其實佢做咗啲乜嘢去令到自己係真係做到自學嘅咧咁？呢個好問題，亦都其實都反映咗我哋今次嘅有啲不足之處。我哋都有諗過嘅，即係去到落地咧，有時我哋真係好顧個 execution 點樣去做完件事嘅，呢個係真嘅。咁以至於喺個過程之中有一啲好好嘅空間，俾佢停佢睇佢做嘅嘢咧，呢個我哋係承認我哋真係爭啲嘅。咁但係調翻轉，我哋喺呢次嘅經驗，喺下次有啲咩可以做得好啲咧？就係其中一樣咧，我自己都發現嘅 rubrics 都係唔夠好嘅。即係我自己有個覺得，佢其實咧，我哋 tune 到好簡單，以為佢易入口，都係唔夠易入口。咁所以其實去到啱啱呢個問題就問得我點樣可以推動個 self monitoring 咧？我自己經過呢次嘅經歷，我覺得 checklist 已經係一個好簡單 self monitoring 嘅工具，我會用啦。即係舉個例子，我做完咗，即係我喺呢度咁多嘢交啦，我又要交最簡單講啲通用啲易明嘅 presentation， 我要整個廣告啦。我要 get ready 點樣拍片啦，如果犀利啲有啲同學要 cap 低啲 program 嘅圖啦，
咁其實其中一個我哋老師好簡單，好容易做到叫佢 ceremony， 好過我哋係咁叫佢做咩啊？我俾張 checklist 你準備好咗先過嚟拍啦。咁 tick， 我覺得就係一個好簡單喺唔同嘅 project 入邊可以加入嘅元素咯。咁至於你話真係再 high end 啲，我真係自己點樣做咧？我覺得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中一階段我都係希望佢經歷到成個循環，佢縮窄咗先。去到高階少少，如果真係中三，佢哋真係好成熟啦，咁先至慢慢俾佢做多少少呢方面嘅 self motivation。至於 reflection 嗰方面，我覺得都係要喺個成個階段之後咧，我哋先至可以引導到佢多啲嘅。咁今次我哋個經歷就係話，佢哋做完咗之後，我哋都喺一啲課後咧。即係因為佢過嚟整嘢啊嘛，我就問點解？即係我哋有好多情況，我哋問咗問題㗎。咦，點解你個 partner 唔理你得你一個人過嚟嘅？係啦，即係我有時同真係上台講笑啊，即係大眼識人我哋話，即係你都要知，你個 partner 你睇下次你揀啲咩人咯，係啦。咁呢啲位置我覺得係啲好好嘅機會俾佢去 self reflection。其實都係佢哋嘅決定，因為由頭到尾唔係我哋老師俾佢㗎嘛，你揀㗎嘛，成景個 partner 係你揀㗎嘛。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成個學習設計點解可以賦予到佢有個自主學習嘅機會。好，多謝。咁我陣間先再邀請Dr. Eddie Lee 啦，同埋 Dr. Chan 咧做一啲嘅回應嘅。咁我而家咧就邀請另一間學校咧去為我哋分享啦，聖瑪加利男女英文中小學嘅老師同埋同學。各位同工早晨啦，咁我係聖瑪加利男女英文中小學嘅 Mr. Hui 係學校嘅 STEM coordinator。咁隔離兩位咧係我哋嘅學生，咁分別係 Ethan 同埋 Marcus。咁我哋咧會一齊嚟分享嘅。咁首先會由我去分享先啦，由羅米定會先啦。好，咁就係咪？OK。好，咁就係啦。咁因為想俾大家了解多啲我哋嗰個 STEAM 點樣推行同埋點融入呢個 self-directed learning 咧，咁都要了解我哋學校嘅校程嘅。咁我哋學校係一間直資一條龍英文中小學。咁我哋由2021年開始咧就有 STEAM 嘅常規課堂。咁嗰陣時咧其實係由小一去到中二，咁接住嗰一年啦就去到即係2022年咧就有中三嘅常規 STEAM 堂。咁嗰堂 STEAM 堂咧就係全年都上嘅，咁一年大概27至28堂咁樣。咁我哋嘅 STEAM 堂嘅內容咧，除咗係同 science engineering 相關之餘咧，同一時間咧都係對應翻我哋嘅school major concern 嘅 ，which is 咧就係呢個 nurturing active learners 同埋呢一個 positive education 嘅。好，咁我哋其實今次我哋將呢個 ConU 呢個CIT 嘅 program in STEAM 嘅 program 咧，其實 support 我哋中三嘅 STEAM 嘅課堂嘅。咁我諗在座啲同工都係 join 呢個 program，所以咧我都係略講下個背景啦。咁我哋其實ConU support 我哋點樣將呢個 self-directed learning 啊、engineering design process 呢啲元素咧融入我哋課堂當中，而且透過咧建立呢個，因為我哋有好多唔同 language school 啦，咁大家分享其實今日都其中一個分享啦，就互相去學習咁樣。咁一啲重點嘅 key concept 啱啱講就 self-directed learning 啦、engineering design process 啦、digital literacy 咧，都係我哋希望學生學到，同埋我哋都同意。我諗我唔淨之外，而我哋團隊學校都同意咧，呢啲咧係21世紀咧必須要嘅技能嚟嘅。好，咁因為我哋今年咧其實已經係第2年參加 in STEAM 嘅 program，咁都好想俾你睇下我哋嗰個教學團隊嘅人手嘅安排咁樣。咁其實今年同上年咧，其實大致上咧都相若嘅，不過今年唔同嘅地方咧再多咗個 STEAM 嘅老師。咁啱啱咧上一間學校嘅同工都分享話，3個老師咧其實都吃力。咁我哋係好明白嘅，因為我哋做 project-based learning 啦，我哋其實淨係 subject teacher 今年加埋我都有4個人，另外仲有好多唔同 management 啊去幫我哋咁樣。咁但係當然我好想強調咧，佢哋唔係淨係掛名嘅，事實上咧佢哋俾咗好多意見我哋，同埋幫我哋爭取到資源翻嚟。其中分享一樣，因為我知道時間有限。我哋嘅in STEAM program 通常都係星期3晏就有呢個 regular 嘅 meeting 咁樣咧，一個月大概平均都有1次咁樣啦。咁學校咧見到我哋有呢個需要咧，就 free 晒我哋星期3晏晝嘅堂，等我哋所有同事咧，即係呢個 program 嘅同事咧，可以出席到呢啲 training。如果啲 training 其實就係教我哋點樣 容易將呢個 self-directed learning 擺喺課程入邊，咁所以同埋一啲 AI 嘅嘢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唔同嘅崗位嘅同事喺度咧，都係 contribute 緊呢件事嘅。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其實
除咗 instant program 即係 join 呢個 instant program 嘅同事之外咧，我哋仲要一啲額外人手。一陣間都會再講多啲 details 嘅，因為我哋唔同組別做嘅題目咧都唔同嘅。咁我哋一個老師冇可能即係我本身教數學嘅，咁我 science 都未必話好叻啦，咁電腦嘅都應該都未必可以讀到啲好叻嘅 programming 出嚟啦。咁所以咧，我哋必要時咧都會 invite 一啲唔同嘅老師去幫手。咁我好多老師咧都好願意去提供一啲相關嘅專業嘅知識去教到啲學生嘅。好啦，咁我再講多啲 details， 我哋中三嘅課係做啲咩咧？其實佢哋就係要去諗一件產品出嚟，可以係一件實際嘅 product， 一陣間都會 show 俾大家睇下，或者係啲 apps 一啲 digital 嘅嘢，去解決一啲日常生活嘅困難。而嗰個困難咧係可以係某一類人遇到嘅困難，可能係一啲 disabled 嘅人，可能係 DSE candidate， 可能係 teenager 等等咁樣。而佢哋嘅產品咧，我哋 expect 佢係可以解決到，係fulfill到下面呢三個嘅元素嘅。第一咧就係改善人類生活嘅素質啦，第二咧就係可以增加人嘅幸福感啦，即係令人開心啲嘅，就幫到人啦，簡單啲講。第三個咧係今年先加上年冇嘅，因為我哋發現咧對於唔同能力嘅同學仔咧要做 goal setting 咧未必係真係咁容易，所以我哋今年加多個元素咧就係希望佢哋嘅產品咧係fulfill到至少一個 SDG 即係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Goals 係聯合國定立嘅，例如其中一個 issue 咧就可能 climate change 啊、clean energy 等等。咁希望咧學生望住17個 SDG 咧，諗下會唔會有啲咩 project 可以做啊，對應翻嗰個 project， 咁其實都係幫佢哋嘅 goal setting 嘅。好啦，咁呢度都快講一啲預期學習成果。其實佢哋就係部分咧，佢哋可能小一去到中二都學咗嚟 3D printing 啊，啲 programming 嘅基本技巧。咁佢哋就係用呢啲技能咧去介住佢哋，即係用呢啲技能去整佢哋嘅產品咁樣。咁當然咧，佢哋之前學嘅技能咧未必足夠，因為可能係 basic 嘅嘢。咁佢哋咧當中就會去自學，可能去揾一啲 YouTube channel 啦，最容易啦，或者係揾啲工具書咧去學多一啲相關技能咧去做佢哋嘅產品嘅。係啦，咁除咗學科知識啊，呢啲相都係睇下。OK，咁然之後咧，除咗學科知識之外咧，仲有啲非學科類嘅知識嘅。係啦，咁啱啱都講過，我就唔長講啦。咁呢個就係 content support 我哋做嘅嘢啦。咁然後咧，可以落去。因為有別於呢個傳統嘅課堂啦，咁我未 join 呢個 program 嘅時候都諗點樣可以平衡學生嘅 SDL 即係 self-directed learning skills 咁樣咧。都好多即係 Con 教我哋去點樣去做啦。咁一陣間其實就係會講呢啲嘢咧 ，proposal 啊、criteria success 啊、project log 啊、present 啊，呢啲都係全年都會 keep 住發生。而且咧嚟 presentation 雖然計分咧係計 final 嗰次，但係其實咧當中又係好多 presentation 嘅，基本上每一堂都會同老師去匯報啦，亦都有機會咧係同全班同學甚至乎其他班嘅同學咧去匯報嘅。好啦，咁咧呢個係個 schedule， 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咁啊 details 就有興趣嘅同工可以留低一陣間，我俾你慢慢認得，因為如果要逐堂講咧，就要啲時間係啦咁樣。咁呢個 data 我哋即係大概每一堂做啲咩啫，係啦。好，再好咁，其實 self-directed learning 咧，啱啱上一間學校都講咗，其實5個 stage 啦。咁佢哋經歷嘅嘢就一陣間我哋會逐個 stage 去講嘅。但係呢度咧就想講咧，其實每一個學生咧喺呢一個過程之中咧，其實都係扮演咗唔同嘅角色，而每一個學生咧有機會係扮演多過一個角色嘅。咁例如一啲 designer，佢哋畫一啲草圖啦，又例如佢哋揼曲嘅 programmer， 呢個大家好易理解啦。甚或乎佢哋整完個 product 出嚟，我哋因為要叫佢諗你個 target user 係咩人咧？例如老人家，咁你要去揾佢哋去可能屋企嘅長者去俾意見，之後去 revise 你個product 嘅咁樣。咁其實佢成個過程除咗經歷咗 self-directed learning 之外咧，亦都係經歷咗呢個 engineering design process 嘅。咁接下來咧。我哋交俾我哋即係嘅學生去分享佢哋嘅親身嘅體驗啦。咁我交俾 Marcus 去講啲 goal setting 嘅部分。咁我哋 project 第一個階段咧就係 goal setting 啦。我哋揮完組之後咧，老師就播咗一啲有關小範圍嘅片俾我哋睇下啦。同埋我哋都將我哋嘅 idea 咧就寫啲 sticker 度，之後黐出嚟，大家一齊分享下。有啲同學佢哋可能諗唔到一啲 idea 啦，咁老師就叫我哋去參考下 AI 佢啲 idea。之後為咗幫我哋個 project 得到啲靈感啦，老師就帶咗我哋去參加一個DSS School Council 搞嘅一個 Inno Gala 啦。佢係一個活動啦，係俾唔同學校去 show 下佢哋嘅 STEAM achievement 嘅。之後我哋就係去完個 Inno Gala 之後就會寫翻自己嘅 reflection 啦，同埋寫翻自己最中意嘅產品。
之後就開始做我哋嘅 project 啦。而我哋嘅 project 主題咧係有17個 SDG 啦。我哋就老師喺堂上面咧就會好詳細咁講咗每一個 SDG 嘅 requirement 嘅。之後我哋咧就用呢啲 SDG 作為一個 topic 啦，去做我哋嘅 project。我哋諗住我哋嘅 idea 之後咧，我哋就會喺課堂上面就會 present 我哋嘅 idea 啦。之後老師咧就會俾翻 feedback 我哋，幫助我哋去 refine 個 topic。而其他同學都會寫翻一啲 notes，就會俾翻一啲 feedback 啦。之後接落嚟就俾依婷啦。咁我哋 goal setting 完咗之後就會有 self planning 啦。咁 self planning 就係每一組整一個 proposal 啦。咁 proposal 入面有 intro 啊，可能 target user 同埋 required knowledge。咁 intro 就係我哋要講出我哋個 project 可能係 for 咗呢啲 SDG 嘅。咁我哋嘅 SDG 就係 clean energy 啦，因為呢個係一個 electromagnetic generator 啦，咁就可以用人手就去generate 電量啦。咁當我哋遇到啲唔識嘅 knowledge 嘅時候，我哋可以揾老師啦。咁都可以用 AI 嘅幫手，可能 ChatGPT 或者我哋可以睇 YouTube。咁我哋寫晒我哋啲knowledge 落去本 proposal 入面啦。咁我哋都會有個詳細嘅 timeline 同埋分工啦。咁每一個人都會做唔同嘅嘢，可能我係負責整個 proposal 嘅，跟住 Marcus 都係整 proposal， 同埋其他就係整個 product 同埋 design 啦。咁我哋寫完咗 proposal 嘅時候咧，就會俾我哋老師批改啦。咁老師批改完之後就會俾我哋一個 proposal 嘅 rubric 啦。咁 proposal rubric 入邊咧就會有唔同嘅 criteria 啦。咁可能我哋 required knowledge 方面嘅時候要多啲知識嘅。咁個老師同我哋講完之後，我哋就可以自己再加翻多啲啦。咁就係有咗我哋呢個 final prototype 嘅時候，可以跟住呢個 proposal 去整嘅。好咁啊好多謝兩位同學嘅分享啦。因為點解特登揾學生出嚟分享？因為我覺得有時我哋老師去講好多個情況都唔及親身，即係學生親身去體驗嘅。有時可能我哋覺得我哋做咗好多嘢啊，啲學生應該收到晒我哋嘅想教嘅，但係學生未必係喎，所以請佢出嚟講咧，我覺得係最貼地嘅咁樣。咁過咗呢個 self planning 之後咧，就呢個 self monitoring 呢部分。其實我哋寫完 proposal 之後，大部分時間咧都喺呢個 stage 入邊嘅，係 keep 住咁樣發生嘅。咁但係我哋點樣可以促進到學生做呢個 self monitoring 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assessment 咧，就係 project notebook。而呢個 project notebook 咧，唔係去到學期尾或者你做咁上下先做嘢 keep 住。我都同佢講話，你之後所有嘢，包括你可能你學咗技能啊，點樣去學嗰樣技能啊，去邊度揾啲 resources 啊，等等嘢都包含晒喺個 project notebook 度嘅。咁啲重點嘅 item 都喺晒度㗎啦。咁但係當然係咪好大 workload 咧？其實都未至於，因為咧部分頭嗰啲例如啲 research review 啊、target user 啊、plan time 啊，其實佢哋喺 proposal 已經做咗。然之後當佢哋完整 proposal 之後，再整個 prototype 咧，就將啲唔同 prototype 啊、evaluation 咧擺落去嘅。咁係啦，你會見到咧佢哋其實佢哋個 self monitoring 喺 project notebook 度點樣體驗到咧？佢哋就係跟住個時間線去做啦。有時咧可能學生覺得一個月就已經學得識 3D printing 啦，或者 3D drawing 啦。咁但係其實又未必係喎。咁所以佢哋又對翻佢哋 project notebook 嗰個 timeline 可能要快啲咯，或者係要 revise 佢哋嚟緊嗰個 strategy 等等。咁咧當佢哋做 prototype 出嚟之後咧，又會問下啲even 有第一個 first prototype 未必係可以 full function 到都好啦。佢哋都需要去揾佢哋嘅 target user 俾啲意見，睇下嗰樣嘢係真係啱佢哋用。有時可能佢哋會覺得呢樣嘢係一定啱佢用㗎，好掂咁樣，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嘅，錯方向嘅。咁所以佢哋成個過程之中就不斷去 try and error 同埋 revise 佢哋個 strategy 嘅。好啦，呢個就係佢哋擺喺呢個 project notebook 嘅 timeline 啦，咁樣你會見到咧同佢哋 proposal 嗰個咧係會唔同嘅。我哋呢2年都會見到啦，喺擺 project notebook 嘅 timeline 咧，其實寫得好多，因為你睇翻之前如果你啱啱有印象咧 ，proposal 嘅 timeline 好簡單，January 做啲咩 February 做啲咩，但係呢個咧就會再清晰啲。咁我即係 cap 其中幾頁出嚟就係呢度。係啦，咁佢過咗 self monitoring 即係 self evaluation 啦。呢度想講多少少，今年咧我哋第一次即係好多謝會財嘅 support， 其實係用 AI 去寫一個 criteria for success。上年咧就係普通好傳統嘅方式去教嘅啫，今年咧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用 AI 去做。咁咧每個同學對 AI 嘅認知咧就都唔一樣嘅。咁我哋嗰堂咧其實好想分享呢一堂，就啱啱發生嘅。咁佢哋嗰啲 pre-lesson 咧就去做少少關於 AI 嘅嘢，等佢哋知道一個general 嘅 idea 啦。然後咧佢哋喺冇任何老師指導底下，叫佢哋寫一個 criteria for success 出嚟，係冇任何 sample 俾佢哋睇嘅。咁佢哋就用 POE 去做啦，做完就 post 喺 iLab 度 ，iLab 就係 contribute 嘅平台啦。咁你會見到呢一個咁嘅 exactly 學
學生做嘅一個初稿咁樣。咁然後咧，因為一組呢個 project based learning 嚟㗎嘛，每一組嘅學生佢哋例如做呢一個 topic 咁樣，咁可能有6個學生，咁佢 generate 咗6個自己整嘅 criteria for success。當然唔同嘅，因為你打 prompt 唔同 ，input 唔同 ，output 都唔同，咁有啲好啲，有啲冇咁好。咁佢就將佢哋 input 咗啲咩落去咧，就打喺 iLab 嗰度，然後咧喺 iLab 嗰度咧，佢就會可以 show 到俾你睇下，其實唔同組別或者同一組組別，但唔同學生咧，佢哋個 prompt 咧係用咗啲咩字眼咁樣。當然呢個係試啫，亦都話好成功，但係我哋初嘗去做呢一樣嘢。咁繼而啦，佢哋比較佢哋唔同嘅 input 即係唔同嘅 prompt 啦，睇下點樣可以集百家之大成咧，去 set 更好嘅criteria for success 出嚟嘅。咁當然呢個都有學生即係點講呢個有老師係幫忙嘅。咁但係你會見到最後其實我哋期望佢係會學到嘢，就係例如會有唔同嘅 level 啦，係會 measurable 啦，個 description 就係面對於嗰樣嘢點樣先為之成功咧。例如有啲 project 係做慳電點樣慳到幾多電為之成功咧咁樣。值得提個位咧就係佢哋最後咧係會攞佢哋個 criteria for success evaluate 佢哋個 prototype。但係可能即係我都同學生講，你全部圈晒 excellent 咧，我係唔會計分。我哋嘅重點唔係睇用你嗰份 criteria for success evaluate 你份你幾高分，而係你識唔識得對應你嗰個 tailor-made 嘅 product 去寫一個啱嘅 criteria for success。即係呢個我哋覺得好緊要，所以呢個 message 都係好清晰 deliver 俾咗學生嘅，係啦。咁所以希望就係佢哋識唔識寫對應佢哋 project 嘅 criteria 出嚟咁樣。咁最後咧想講 self evaluation 啦，唔該。好。咁咧 self evaluation 喺邊度做咧？其實 project logbook 入邊咧都有呢個 self evaluation 嘅。我哋希望咧佢可以講到俾人知佢學到啲咩，遇到啲咩困難，點樣解決。而呢個除咗 self evaluation 咧，我哋都希望做到 peer evaluation 嘅。因為我哋學校啱啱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哋講過，我哋其中一個 major concern 咧就係 positive education。我哋希望咧佢哋可以正面肯定自己之餘，都肯定其他組員嘅一啲正面嘅價值嘅咁樣。咁而一啲 reflection 做得好嘅學生咧，我哋係會 nominate 佢 join instant program 嘅 student award scheme 嘅。咁呢個咧就上年嘅，因為今年嗰個就未開始嘅。咁有同學咧就寫得好好啦，咁所以就 nominate 咗去參加咁咗咧，都好多謝 Connie 嘅肯定，咁俾個獎佢哋嘅。好啦，咁咧落到嚟最後啦 ，revision 啦 ，revision 呢一個係上年嘅 project 嚟，因為我哋今年學期未完啊嘛，所以咧就未有一個清晰嘅 revision 出到出嚟。其實就講緊我哋有啲叻嘅組別咧係會做到唔同嘅 prototype。而佢哋係清晰講到前一個 prototype 有啲咩唔好，而你下一個 prototype 咧係改善咗啲咩嘢。咁我哋而家呢一刻咧，大部分組別都出到 first prototype， 有啲可以出到 second prototype， 但我哋期望即係可能最叻嗰組會唔會做到3個啊等等咁樣，係啦。好，最後少少總結同埋心得啦。我哋有善用到科技嘅支援啦，特別係 ConU 俾嘅 iLab 嘅平台啦。其實我發現 iLab 嘅平台咧係好多 function， 即係小弟即係可能科技嘅知識都好有限啦，其實都係 keep 住摸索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值得用嘅。咁 LDS 啦，我哋design 嘅 lesson 啦，同埋咧正因為我哋嘅 assessment 咧係同傳統嗰啲有啲唔同啦，都幾大分別其實。咁所以我哋由上年做一次啦，咁所以我哋其實啲將啲 sample 咧會俾學生睇，同埋咧有啲 rubrics 嘅，等啲學生咧係冇咁即係唔知道要做啲咩嘢咁樣。咁資源上面，我諗大家都明白點解要需要咁多資源，我唔多講啦。咁第5個 point 啦，我講呢個 feedback 同 feed forward 呢個都好緊要，都係點解我哋團隊有咁多，即係由校長去到副校長、主任去到老師都有。正就因為我哋需要將我哋遇到嘅問題，因為我哋好新，就算每一年遇到嘅嘢都會唔同，去 feedback 翻俾佢哋知道，而佢哋咧亦都會去幫我哋解決，而且同一時間咧將啲好嘅 practice， 例如我哋嗰啲 rubrics 咧係會去 feed forward 去到其他科目俾佢哋去 assess 佢哋學生嘅 self learning 嘅。最後講多個 point 咧，就係我都每一次我講堂我都會講，即係做 STEM education 咧，最緊要係尋求唔同持份者支持。咁我今日企得喺度，下方當然支持啦。家長我唔係話家長唔支持，但係有時咧真係需要俾家長知道咧 STEM education 係重要，因為我諗大部分嘅家長當年嘅時候，因為冇接觸過 STEM 咧，2015年先開始有 STEM 呢樣嘢喺施政報告。如果家長唔支持咧，其實如果家長會覺得STEM 即係可能就係 for 啲好叻嗰啲人，或者係 for 啲精英，甚或乎淨係將來想讀 engineering 嘅人。咁但係我諗至少我係覺得STEM 嘅技能咧嚟緊咧係無論你做咩工種咧，你識呢個技能咧係有幫助嘅。咁所以點解要俾家長知道咁樣？咁今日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啦。咁Q&A 嘅時間。好，睇下在場有冇咩問題先？係啊，我哋想拍手掌先。好，多謝大家。咁我首先請Dr. Chan 去為我哋有啲嘅回應啊。
咁或者我講咗成咧嗰度先啦，咁即係都好開心啊！即係因為見到唔同嘅同工咧，都喺度努力緊點樣去推動呢個 STEM 嘅教育啦。咁頭先許 Sir 咧分享咧有一啲位我都覺得好得意喎，即係自己都覺得學到啲嘢嘅。咁包括咧佢頭先都運用咗 AI 啦，咁點樣去讓學生，即係好多時我哋就會諗 AI 點樣去推動個 STEM 嘅教育咧，好多時就係老師嘅層面啦。咁但係見到許 Sir 咧就讓學生自己去親身感受我哋點樣去 set 個marking criteria， 咁讓佢哋知道原來我哋 set 一個咁嘅 criteria 其實唔係單單係令到自己高分咯，係讓自己明白到 AI 其實點樣去幫我哋去 assess 我哋嘅 product 咯。咁同埋有個位咧，其實喺做 engineering 個 part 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做嗰個叫做 prototype， 通常係做咗一個就完嘅啦。好多時因為時間有限，咁但係都見到許 Sir 佢哋都盡量嘗試，希望推動同學仔可以做多一個啦，或者甚至乎可能第三個。咁呢個過程咧，其實就係訓練緊同學仔嗰個創新嘅元素咯。咁所以呢個位我都覺得好值得讚賞啦，同埋學校都好肯擺資源啦，去俾唔同層級去大家做一啲互動啊，即係可能佢定咗一個方向啦學校，咁老師又點樣去推動咧？又或者最後又點樣 feedback 翻俾學校，究竟點樣去再將個課程再優化咯？係啦，咁呢個就關於許 Sir 間學校啦。咁另外陳 Sir 同埋張 Sir 嗰間學校咧，又係好 inspiring 嘅，因為我自己咧見到係有一個位我覺得好好嘅，就係佢喺中一到中三個情景底下咧，佢係分別去做咗唔同嘅 topic 嘅，係啦。咁但係咧個 topic 咧其實都圍繞智能嗰一樣嘢。咁個好處喺邊一度咧？因為好多時我哋去推動 STEM 教育，好多時就可能係做咗一個 project 就當完咗，但係其實唔係咯。其實我哋想學生係喺當中去再翻轉佢一啲裏邊嘅知識啊，即係喺一年班可能佢哋就做一個智能家居咁。仲俾唔同嘅情景佢哋，咁等同學仔唔好諗住，你可以抄其他組啦，咁自己去諗啦，咁同埋運用咗嗰個嘅知識啊，即係喺每一步都希望佢哋運用到個知識同埋綜合到嗰個跨科能力啦。咁去到中二咧，我見到咧就係去到智能嘅農間啊或者交通系統啦，咁去到另外一個層面啊，咁其實個好處就係佢本身係中一做過嘅嘢，其實我哋要改一個題目，令佢再可以好好運用翻佢原先嘅知識啊！即係喺之前學到嘅知識，其實唔好嘥咗咯，係啦，就一路喺度鞏固緊，直至去到中三。咁所以呢個位咧，其實係我覺得係做得好好啊！即係我都覺得值得學習。即係就算我自己都可能都做咗 STEM coordinator 都好多年啦，咁但係有啲位我都覺得係即係大家交流啊分享嘅時候都會有啲得着咁樣咯，係啦。咁仲有個時間唔係好多啦，咁我都將個時間咧交俾 Dr. Lee 啦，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啦。咁我見到兩間學校咧都將即係佢都係將self-directed learning 放咗喺個 STEM education 入邊。但係如果大家留心聽咧，其實老師唔係好着重講嗰個教嗰個 curriculum 嗰嚿嘢，嗰個 product， 而係佢係透過呢一個嘅課程咧，係教學生點樣去思考。咁陳振霞學校咧，你見到老師就係佢用咗好多唔同嘅 worksheet， 盡量用啲 visual 嘅嘢啊 pattern 咧就係幫佢哋比較佢哋或者有弱嘅學生啦去不斷係去做一啲自己 monitoring 嘅嘢嘅，因為佢每一個嘅 worksheet 咧係緊扣住。佢特別嘅地方就唔係話我呢一堂完咗，呢一堂就完咗，做咗一嚿嘢，但下一堂唔係，佢係一個連串嘅一個 series 嘅 worksheet 咧。嚟到形式咧嚟幫學生，因為佢一定要好細件幫佢消化。咁有咗個 rubrics， 咁但係今次一個嘗試知道咧個 rubrics 咧就係有啲挑戰用嘅，咁佢嚟緊會用 checklist。而喺聖 Margaret 嗰度咧，就聽到老師咧係好着重用咗即係嗰個嘅logbook 係嚟箍住個學生咧去學成個 curriculum， 而當中咧你大家都聽到佢有好多嘅時間要 engage 喺嗰個 reflection 入邊。無論佢係寫㗎啦，或者係要睇人哋嗰啲啦。咁當然我哋都好想知多少少就係要花咁多時間喺個 logbook 度，究竟老師點樣利用呢個 logbook 喺課堂入邊
同學生有嗰個互動交流，以至到咧又唔會阻礙嗰個課程嗰個發展個 deliver 咧，呢個都係我哋都會好想知道嘅。咁但係見到嗰個成果咧，即係我哋見到就係佢用咗呢種模式嚟做，兩間學校用咗唔同嘅模式嚟做 assessment， 同埋做咗 monitoring， 同埋喺唔同程度上邊咧係 frame 咗學生做一個 reflection。咁我見到咧就係、唔係去學 micro 別，唔係去做一個 3D model 喺度 laser printer 點樣，而係話成個過程入邊 at the end of the day 其實佢哋係教緊學生點樣去諗嘢，而且到去到大學嘅時候咧，嗰種嘅模式佢都會好習慣咯。多謝你哋。好，多謝大家。咁啊，大家不妨咧都掃一掃呢個二維碼啦，咁可以咧為我哋咧去俾一啲嘅意見啦。係啦，咁啊好多謝大家嘅出席。